冇啦。錯，平快啲，平快啲，錯。幾號？快啲！七號。啱有得7號啊？好啦，仲有下一條。喂，俾人咬唔到喎！喂，夾啱都冇得咬嘅，好高咯已經。好，聽唔到。題。幾多度近視？左右眼。邊個記得？600，唔係600同埋550。俾你都唔錯係。錯656唔係550。錯。嚇？再平下平下650同邊。 600。錯。喂，呢個我記得。你錯係嘛？唔係啦，我琴日一先問完你老婆。係。係。 600，唔係計散光係嘛？唔計散光，淨近視啫，我冇咁殘忍嘅。 700，500權爭啲啦，其實係咁樣嘅配合。 750啊！唔係，係咯。 600唔係喎，你又唔買貨。快啲啦！你下一條啦。中咗啦喂！中意邊套卡通片？邊套卡通片？邊套卡通片啊？安芝芝啦嚇！有意思。卡通片嚟㗎。叮當。叮當。喂，你哋要行先得係叮當。俾食啲，叮當。俾食啲。唔好食低啲啦。咬條死成嚿帶咗佢啦！中意喺香港嘅咩地方？唔好出手啊！中意去咩地方啊？喺香港嘅。最中意邊笪地方啊？最你屋企啊嘛迪士尼。錯。自己嚟啊！你平時點樣同中意去街啊？中時最中意邊？唔知我都哇！冇擺啊。屋企咯。哇！死啦！快啲答啦！真係唔知啦喂！你哋仲唔同佢近啲個生菜點玩啊？你又太快啲我見唔到咁樣。俾第二條啊，頂唔順。第二條你簡單啲嘅，佢中意邊首詩歌？中意邊首詩歌？你唔好嚼我，真係嚼㗎。中意邊首詩歌？攞唔到你又。係冇用㗎，係啊。邊首詩？我醒啊！遇見神。我醒啊！遇見神係係。係啊，叻喎。俾佢咬多陣啦，佢啱佢。喂，落擺呢個口啊，唔關我醒。好，咁啊，講得邊個詩歌，梗係邊個詩篇㗎啦？詩篇。即係邊個嘅聖經入邊邊一個佢中意嘅書卷？哇！佢中意邊書？仲有咧？詩篇。啱喎。好啦，差唔多啦。係啊，呢啲係張紙，因為好中意㗎。真係唔中意啊！邊有紙喺度啊？有好喎，啊！頭先有個紙冇冇啊！邊有見到？有得，見到。人頭啊！得。其他